仲記唔記得上一條片我教過啲咩呢？就係整黏土甜品成日都會用嘅配料。今次呢條片算係一個延續啦，會補充返一啲上次冇講過嘅技巧。講得好聽啲就係咁講啦。事實呢係我想做一個復活節嘅主題，又諗唔到整咩喎，所以又整甜品啦。甜品呢係可以同任何主題都好 match 嘅。開始我哋嘅教學啦。今次兩個蛋糕嘅靈魂應該就係呢三隻熒光嘅顏色啦。其實呢，只係得粉紅色係熒光色嘅啫，黃色同藍色都係普通嘅顏色，冇乜特別。但係因為三隻色放埋一齊互相襯托呢，就感覺上三隻都係有熒光嘅效果。或者你可以試下用熒光筆嚟染色嘅，我都好好奇係咩效果。
嗨，我返嚟啦。呢度望上去有少少複雜，唔知我喺度做緊咩嘅。係，我真係唔知自己做緊咩。我喺度營造緊一種好隨機嘅顏色，啲顏色喺度互相滲透嘅效果。因為而家已經係夜深時分啦，我開大咗盞燈，所以呢，所有嘢都係有個影嘅。究竟我係要拍到幾時嘅呢？呢條片究竟我平時係幾點開始做嘢嘅呢？我嚟緊嘅生日願望應該係早睡早起。咁究竟呢個長條要係幾長先夠呢？長度好視乎你呢個長條係有幾厚嘅，所以好難好標準版話俾你聽有幾長咯。咁你可以幻想有個忌廉喺入邊，捲埋呢，捲唔捲到你心目中個形狀咯。喺唔改變佢顏色嘅情況下呢，你可以咁樣調整一下嗰個闊度同埋長度嘅。試咗用呢個忌廉質地嘅黏土去做咗呢個忌廉先，有啲難攤平，又黐立立咁。我覺得用呢個方法做嘅忌廉分佈得唔係太平均咯。我而家嘗試補救返。咁我啲學生呢，通常遇到呢個情況就會呼喚我過去幫佢做手術㗎喇，或者會用佢手上嗰嚿去交換我嗰個。當我發現佢嘅作品每一部分都係交換返嚟嘅時候，我就會好唔抵得咁樣問佢：其實你知唔知道你成件作品都係我做㗎？大部分時候我都係攞住佢件作品返屋企嘅。如果真係有一個瑞士卷係咁嘅色嘅，你又夠唔夠膽食呢？